冇事嘅舉手先。唔係啊，真係冇乜笑。邊啊？佢嗰杯唔係交流隊。有得細路咁鬼 hea， 佢兩個確實有啲 hea。哦，原來蛋即係蝦嚟。佢兩個喺網上邊有開發車，晚晚夜對妖怪黃色。Never say die， 潮童都嗌 Never say die， 潮童被屈機屈大。哦，聽落叫到嗌生晒。哦哦，聽見份嘢有古怪。哦哦，聽下聽下愛古怪，用配樂領航打死孤獨怪。Hello， 我叫阿蛋啊，我返咗呢度都好多年啦。我對呢條友好好㗎，我好關心佢哋㗎，你睇下就知㗎啦。誒，唔好睇埋啲咁嘅嘢。Christine 啊，乜嘢啊？睇新聞啫喎。你壞眼啊？咩壞眼啊？睇新聞啫喎。我翻咗意大利團都有幾年㗎啦。唔好啊！睇新聞㗎。唔好啊！我要睇啊！我睇緊流你信我，真係唔好，真係唔好。你以為佢真係想熄咗部電腦咩？佢都係為咗我好咋。好㗎。俾我睇埋先啦。算咯，咁算。唉，黐線。正啊！哇！慘啊！你以為佢都搶咗我個橙咩？個橙扮魔嘅，係咪打咗格仔㗎？係咪要啊？係啊，我冇嘢好講啊，係啊。喂，聽我哋有個新聞有喎，男定女先？男嚟啊！你咪隻朋友佢。嚇？邊個啊？有乜咁特別啫？有睇過。哦，我知邊個啦。邊個啊？有兩隻眼嗰個咯。咦？仲有個鼻添嘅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子晴。要遺忘咗我喎。喂，我近排中意咗個女仔喎。喂，追啊！細聲啲。送花啦 cut！ 幾好啊，送花。嚇？送花得唔得㗎？係得㗎，送花得唔得㗎？係㗎。乜嘢啊？點會唔得？呢啲好有經驗㗎嘛。係咯。你又講下送咩啊？送袋啦，你睇住環保啊！袋㗎。袋？咁係啊，呢個呢個呢個袋正啊，就環保啊，得啦，知道啊。係㗎。係啊，你得㗎，你哋一齊啦，你哋。到谷底裏會永不翻身，曾被當作笑話取笑，你卻很關心。當天很天真，只想找開心，這種小丑怎能變你愛人？無論我再錯多幾次，你也不灰心。喂，做乜事啊？唉，啲女仔睇你用誠意嘅啫，你攞紅花去執仔啦，你台啦，快啲啦！今天竟將這想成為可能，三生有幸我似是初生。謝謝你永不放低這個人，一起相擁共同浮沉，比鈔票更見吸引，千般風光比不上你一吻，用我的一
盞燈令到你安枕，貪玩的終會覺無需找尋。新的人用我的一生，天天坐你附近。街邊太多人與車，繁華鬧市人醉夜，害怕下班等很久的車，排隊兼帶雨遮，一經信和暴雨瀉，沿着長龍又不想貼近些，擦過的肩，發現看見那熟悉嘴臉，沉默對望在這幾秒，亦有簡單問好不過笑，然後再次說告別，像重遇那天，多少往事甜在心頭，夜雨觸發這景致令我憂愁，望見他的身影已無法佔有，我未有想過絕望看他走，分手兩字情絕不留，為愛傷心的聲線變了懷舊，愛不慣動了什麼都燃燒，心酸往事停在心頭，夜雨觸發這景致令我憂愁，望見他的身影已無法佔有，我是再不要絕望看他走，即使告別仍舊守候，但我傷心的聲線已變懷舊，愛不慣動了什麼都燃燒，最終這片段完了。